Facing the truth, yeah。不想對你諂媚 ，Love is the crew， yeah。不必你退我避，如謠言無理，對説作非，哪裏順起 ？Yeah yeah yeah， 留意情理，自詐自欺，處理最好死忘記。專題之所以用男人快樂、女人寂寞，係因為我哋近排嘅城中熱門話題都係離唔開歐戰杯。10個有9個男人一坐埋都係會講波嘅，放咗工亦都會約埋一齊睇波，更甚嘅仲會係賭埋波添。但喺睇波嘅大氣氛底下咧，原來有好多男人係藉口話去睇波，但係其實係瞞住個老婆去滾。咁啲女人就覺得喺呢段時間係被忽略咗。根據翻日本嗰邊喺上一屆世界盃期間做嘅一個統計，顯示有好多時喺世界性嘅球賽完咗之後咧，都會出現一個離婚嘅高峰期，因為有好多家庭嘅問題都係發生喺球賽進行嘅期間。哦，原來想知個老公係咪對自己從一而終，一場球賽就知㗎啦。咁有時啲女人咧，即使冇選擇離婚咧，佢哋都會趁老公去睇波同埋寂寞嘅時候咧，就會叫鴨。咁即係想知道個老婆咪守婦道，咁鼠出去睇波咪試到佢咯。一個話題可以舉一反三，有圖式報導，有倫理素材，體育組亦都可以幫讀者去分析8強嘅波膽，仲可以叫 Bob B 去訪問啲藝人點樣去過節，又熱鬧又應景，又有新聞嘅角度包裝，最緊要嘅係大家都有共鳴啊嘛。我覺得呢個 topic 係可以做嘅，不過我嫌帶出嚟嘅 message 咧太過 negative。什麼男人去滾啊，女人去叫鴨，可以搞到離婚呢一件事咧係一個 trend 咁樣，擺唔到上大台。咁如果呢個係社會現象，我哋都要照事實嘅報導啫。究竟係報導事實啦，定係新聞炒作咧？我哋都總要攞個平衡嘅。我哋情報週刊係大書，唔係啲小書。你所講嗰個咩離婚率嘅統計咧係嚟自日本嘅。我哋文化背景唔同咧，唔可以一概而論。我明嘅。Next。巔峰呢頭啊，吹到行話我哋可以出新書，嗰頭 Emily 啊喺度無中生有，樣樣都喺度踢，又唔知想我哋踩邊個頭啊！正所謂空穴來風係命必無因，開新書嘅時咧真係有咁嘅打算。OK， 就算到頭來唔係由我嚟睇啊，我都一樣會係咁講。所以最後唔理呢個係咪氹都好，我都會踩落去先。怕咩啫？你應該好了解我啊！話唔定個女人啊，就係想做個咁嘅勢，等我哋船頭驚鬼，船尾驚賊，所以我哋更加就唔可以騷，早啲翻去敷多2塊水份面膜，聽朝齊齊紅光滿面，翻去同佢鬥好笑容。喂，你睇下嗰邊，你睇下，點解啲男人永遠分手都係咁唔撇脱㗎？仲諗住送份禮物就可以箍煲啊？慳啲啦，人都走咗啦。你中意喺度做麥片解話咧，就繼續啦，我走先啦。我都走啦，我行呢邊。拜拜。拜拜。點啊？嚟哦，唔該晒許小姐，咁巧嘅。係啊，你唔好再飲啦，睇下你個樣啊，你係差人嚟㗎，你唔好揸車添啊，醉酒駕駛係最佳等啊。我冇飲酒，你放心。咁你失戀大晒，你中意點講點講啦。感情冇得勉強，呢個咁老土嘅説話，你咪未聽過係嘛？你做咩要搞到自己成個失戀嘴傻頹廢咗喺條街度俾人睇啫 ？Excuse me。喂，你點啊？喂，你點啊你？我冇事啦，你走啦。你而家咁嘅樣，我邊放心走啊？你係咪仲想嘔啊？我邊有醉，我邊有飲醉啫，我冇事啊。有邊個人飲醉咗會話自己冇飲醉㗎？一係你俾我幫拎住支酒先啦，你唔好自己喺入邊飲晒啊！其實咧，你哋拍咗拖唔係好耐啫。早啲睇清楚個真面目咪仲好。你衰極啊，都係只係做其中一隻俾人搭住個船啫嘛。總好過你結咗婚先知道，原來你以為係大陸冇啊。哎呀，許小姐，許小姐啊，我想洗個面咋？你
你信下我好唔好啊？我冇事啊，你走啦！我朋友佢點啊？我信你夠硬淨啊！你撐得住㗎。咁你哋當差個個都講形象㗎嘛，我明。但係你又明唔明啊？你成日谷住道氣，飲酒麻醉自己係冇用㗎。有時你喊出嚟會舒服啲㗎嘛。我為咩事要喊啫？我冇嘢喎。如果你真係喊唔出嘅，一係咁啊，你揸架車上去山頂度嗌出嚟啊！你將所有唔開心嘅全部嗌晒出嚟，咁啊好過而家咁嘅衰樣。我頸緊膊痛，我開咗一晚通宵，我真係咁嘅樣啦！哎呀，許小姐，你俾我今晚好好瞓一覺好喎。好，你一覺瞓醒，重新做人就梗係好啦。咁但係都要自己心放得開先得㗎嘛。我唔係想話你啲乜嘢㗎，我只不過想話你可能你唔好彩遇到我啊，咁又唔好意思喺我面前咧表露你脆弱嗰一面出嚟。咁其實講到尾咧，我都有啲唔好意思㗎，因為成件事入邊咧，我都唔可以話完全冇責任㗎。如果成件事入邊咧，我俾個人你怪下、鬧下，咁你係咪會舒服啲啊？至少唔使喺度谷住啊，係咪？啱啦，就係咁嗌啦，嗌咗出嚟咪好咯，係咪成個人舒服咗好多咧？一萬啊！我食糊啊，萬子對糊，你打個噃要俾雙份嘅。你咁識計數，抵俾你贏嘅。你識唔識打牌㗎？明知阿平姐做緊萬子㗎嘛，做咩要打隻一萬出嚟啫？係玩下啫嘛，唔係所有嘅快樂都可以用錢買得到嘅。你睇平姐幾開心啊！佢啊梗係開心啦，累我啊輸多16蚊啊！16蚊啫，我幫你俾咯。咁我嗰份咧，你幫我俾埋啦。得冇問題啊！只要大家開心就得㗎啦。翻嚟啦，媽。翻嚟啦！我係慶翻熱啲湯俾你啊！唔該，芳姨。細伯又嚟俾零用錢我媽使啊？佢中意咯，咪等佢交學費咯。平姐手風順啫。啊，好眼瞓啊我瞓一陣出嚟至豬你。唉，你睇你阿媽個病越嚟越嚴重啦！你睇贏咗啲錢都唔識袋落袋。我情願佢唔識袋錢落袋啊，都好過唔識路翻屋企啊！放心啦，有我爺爺響度陪佢打牌，佢就唔會周街趯㗎啦。呢個留翻俾你清場啦，我去洗手間。細伯，其實你唔使日日上嚟陪我媽佢哋打牌㗎。我有時間啫。咁你有時間嘅，不如陪你仔傾下偈咪仲好。阿清有事咩？太詳細嘅嘢我費事講啦，佢咁要面，你自己問佢啦。不過總之咧，要面還要面。既然個女人咁樣對佢咧，佢係應該放開啲，咁啊做人先可以做落去噶嘛。細伯，你話係咪啦？你嘅意思話係擔心佢失戀啊？一場相識，我都係多講句啫。唉，我以為我個仔真係冇事㗎啦，原來佢仲未放得低。講到尾都係我唔好。如果唔係我要佢陪我揾我媽咧，咁佢就唔會撞到個女人同第二個一齊，佢哋就可能唔使分手。咁緣分嘅嘢又唔怪得晒你嘅，比起上嚟，你同佢有緣分啲呢？我意思就係話，你睇街樹成日撞到佢，可能你哋有緣分啫。次次撞親佢都冇好嘢嘅，我真係唔恨啦。佢次次失戀，我都冇咩嘢做到嘅，我心都好噏嘅。咁你勸下佢啊嘛，咁佢早啲冇事啦，大家都安樂。我又點樣勸得到佢啫？你知我為咩事扮生 cancer 㗎啦？我哋兩父子啊，家陣係就係比以前好啲，但係都冇咩兩句傾嘅。不如咁啦，你哋大家都係後生仔女啊，既然咁有緣分，你就幫我勸下佢咧。唔得，我唔係唔想同佢傾呢啲嘢啊。而係佢咁要面，佢死都唔認佢自己有事嘅，我點勸啫？冇錯。既然嗰個傻仔咁要面，你何不唔辛苦你？就當你係自己失戀，我調轉頭揾佢出嚟開解你，而你就借啲意扮係過來人嚟開解佢咯。咁即係點啊？
我只係話你哋年青人，大家知大家諗乜嘢，你講一句好過我講10句啊！我走啦，你早啲唞啊！真係唔使我送你？唔使啦，有時間不如諗下點樣安慰人仲好啦。石伯同你講咗啊？使乜佢講啫？你兩個講咗咁耐，我咩都聽到晒啦。其實佢仔嗰啲嘢我真係唔係咁想理嘅咋。嗰個鐘老先生咧係愛子心切，佢擔心個仔啊嘛，所以咪想你幫下口講下咯。老實講啊，佢個仔甩拖唔多唔少都因為你嘅。如果呢個忙你唔幫嘅話，你個心過唔過意得去啊？我心過唔過意得去咧，另外一回事。我費事佢而家咁嘅心情，見到我做咁多嘢，以為我乘虛而入想追佢咋。啊，咁咪好咯，有得發展嘅，不妨試下㗎。阿媽，你講咗去邊啊？ Samantha， 嗰啲舊嘅嘢咧就掉晒佢，留翻啲空位咧嚟裝嗰啲新嘅嘢。我唔知我講得啱唔啱啊，你不妨諗下咯。好啦，夜啦，我走先啦嚇。真係唔好意思啊，夜媽媽要嚟陪我睇星。唔緊要，難得你男人老狗咁有情趣，幾特別啊！聽講遲啲又有啲咩流星雨咁喎？有咩？哦，好似係有嚇，之類咁咯。其實一個人唔開心嘅時候咧，出嚟行下，吸下新鮮空氣，個人好似好啲咁個。係㗎，有時望住個天空咧，咁見到個天咁大，咁有咁多星咧，咁就其實覺得自己真係好渺小啊！咁有好多唔開心嘅嘢咧，就好自然覺得不外如是嘅。你都係咁諗㗎？咁啊至好啦。你都肯明白咁嘅道理，我都覺得放心係真。咁係啊嘛，成世人流流長，咁好嘅唔好嘅總會發生㗎嘛，咁咪面對咗佢咯，就千祈唔好令自己屋企人擔心，你話係咪啦？係㗎，因為最錫自己嘅始終都係屋企人啊嘛，咁無謂為咗嗰啲傷自己心嘅人搞到唔開心，咁令到真係錫自己人擔心啦。你做咩啊？你凍啊嘛？哦，唔使啊，唔使得㗎啦。哦，咁不如上車坐啊？不如走啦。啊，係啊，其實我醒起我差館做啲審美未做完嘅。我都醒起我仲有啲稿未睇。真係啊？係啊。誒，你唔使唔好意思喎，而家先講。誒，早啲講啊嘛。唔該晒。係，唔緊要。誒，使唔使送埋上去啊？唔使啦，你小心啲揸車啊。OK，我會㗎啦。拜拜。拜拜。唔該。係小姐一位係嘛？係啊。有啲咩㗎？一碗白粥，一條蛋雞。蛋雞冇晒咯喎。冇晒？係啊，俾嗰位先生買咗啦。好食我啊？我係肚餓啊嘛，梗係覺得好食㗎。唉，其實我哋咁好胃口，點會似失戀啦？
仲要失戀到去睇星啊，咁老土啊嘛！其實今晚有天咁多煙霞，根本就咩都睇唔到。睇到又點啊？夜媽媽睇唔到一陣間，咪瞓着覺。但係頭先好精神喎。咁我爸話你失戀啊嘛。諗翻起正話，我哋扮晒嘢個樣都幾樣衰啊！咁言不由衷，口不對心，個樣咁核突啲㗎啦。唔好意思啊，如果唔係因為我阿爸嘅話咧，都唔會搞咗你成晚。你阿爸呢咪關心你錫你先會咁做啫。關心係其次，我諗佢最主要嘅原因就係想，你明啦。咁我一啲都唔覺得意外啊！你阿爸好有眼光，正常啊。咁係講眼光，我阿爸叻過我嘅。其實有樣嘢咧，我想同你講好耐。你其實可以早啲知道 Bonnie 係唔適合你嘅。有一晚我咪要你幫我同佢揾車嘅，其實我搞鬼㗎，因為我唔想你睇到阿 Bonnie 咧背住你同第二個男人喺嗰間餐廳入邊。對唔住啊，如果唔係因為我，你咪可以早啲睇清楚 Bonnie 嘅為人，咁你又唔使搞到而家咁傷啦。咁你都係唔好意思先至陪我阿爸癲嘅啫。點都好啦，嗱，你阿爸關心你係事實，你失戀又係事實，咁你又救過我阿媽喎，咁有啲嘢係還債又好，係同情又好，邊計得咁清楚啫？我真係失戀，但係我冇你想得咁傷。但係你嗰晚真係又醉又嘔喎。我邊有醉咧？唔係喎，我真係見到你同 Bonnie 喺酒吧度拖拖拉拉咁喎。嗰晚咧係 Bonnie 約我出嚟，就諗住還翻晒以前我送俾佢嗰啲嘢。咁但係啲女人嘢嚟㗎嘛，我要嚟做乜啫？咁咪俾翻佢咯。咁佢又呃翻俾我，你見到我哋拖拖拉拉咁咯。唔止喎，你唔止又醉又嘔，你仲嫌唔搞，你仲去買咗支紅酒諗住翻屋企飲添。誒，你記唔記得喺你公廁度大聲嗌啊？許小姐啊，叫我 Samantha。叫我阿 Mark 啦喎。OK Mark。如果你對嗰晚嘅大小環節都有興趣嘅話咧，我樂意逐點向你解釋。不過我有個首要條件嘅就係，我講乜你都要信。OK，我信。喺嗰一晚嘅之前好多晚咧，我就因為坐喺寫字台做嘢做得耐，於是乎搞到頸緊膊痛啦。原本就諗住食中藥咧就可以舒筋活絡通經脈，但跟住咧我對啲藥物原來有反應，去到最尾搞到啲反胃咯。反胃。咁支紅酒我就諗住拎翻屋企咧浸洋葱俾我阿爸補身用嘅。補身。咁講一條頸啦，頸緊膊痛咧，咁啊我有同事話俾我知，不如試下啲嗰啲狗皮膏啦。咁佢俾咗塊我黐，但係點知我對啲膠有敏感，好鬼痕㗎嘛，諗住搣咯。點知一搣嘅時候就連頭髮根都搣埋出嚟，咁咪咯。係一粒髮根。你好似好信我咁喎。信，你講我都信啊。靜啊，你冇事啊嘛？你唔舒服啊？做乜瞓喺度嘅你？哇，去到咁鐘數，唔爭再睇埋日出啦。喂，阿母啊，Uncle Seven啊，幫我落堂飛啦嚇！哦，奶茶等我，收。姑爺，我都做埋外賣。係啊，姑爺啊，如果你嚟遲啲啊，佢啊輸我嚟波啊，輸到要埋身真。哎呀，睇下廚房出咗餸未？仲講。喂，講手啲啊，4號房啊，要多個雞煲同埋炒蜆啊，快啲啊！媽，點解咁早咁好生意啦？哎呀，裝咗條電視線咧，睇波自然零舍唔同㗎。喂，今晚仲話咩最後一隊入8強咁啊！
喂，你唔係特登同阿葉上嚟睇波係嘛？冇晒房㗎嘞噃。我 Michael 叫我嚟接佢啫。媽，你啲相出嚟啊？你夠係啦。Michael 今朝打電話俾我，叫我放工之後嚟接佢啊嘛。哇！呢個孫仔啊，唔單止淨係識揾舅父仔打機咁單寡喎，真係夠晒醒目。如果你趕時間，你走先啦。喂，走乜鬼嘢啊！嘥咗個仔心機啊！喂，我叫七叔擺張台喺度，你哋幾仔乸食埋飯先食嚇。差咁冇咩做，食埋飯先請。蘇琪姐啊，9號同埋10號手號都話再買啤酒啊！好啊，你哋廁所入嚟寫。好啊。媽，幾時俾埋啲外人上嚟做生意嘅？每晚都係3粒鐘，大家都係拆帳啫嘛，多咗人睇波，自然多咗好多生意啊！我都學街口嗰個火鍋店咁做咋，都唔夠人手招呼嘛一向。哎呀，七叔，擺咗張台喺度啊！老豆，連你都睇得咁開心啊！你哋嚟咗啊？係喎，你湊阿 Michael 姐，阿仁啊，落去上去叫阿 Michael 姐落嚟。我落嚟攞支汽水咋。人啊 ，sorry。喂，你咪等你再落啊，前後5000㗎咯喎。OK，係咁。哇！睇下你，忽然間想食糖水添。好。咁如果冇異議嘅話，番薯糖水好冇？嗯，好啊。Maria， 番薯糖水啊。OK。喂。咁我等等啊。我沖涼先啊。喂。好，陣間做。Emily。我出去做啲嘢。你唔食埋糖水？留俾我。OK。今日俾張波飛我。喂，唔好食煙啦。慶叔叫我幫佢落㗎。你幾時幫人做埋艇仔啊？梗唔係啦，幫我 friend 打個電話有幾閒啫，即係自己 cap 水咩？你輸咗幾多錢啊？就呢度嗰5000蚊啊？喂，我做人好均真㗎，自己人嘅錢都唔會賺嘅。不過講真啦，慶叔佢都唔係第一次落攬㗎啦。之前我唔知佢邊個就話幫佢落啫。今日見到你同佢一齊食飯，先知道原來一家人。你真係要勸下佢啊！贏錢係由自可啫，輸咗錢我又要揾人同佢收數，咁盞搞。嗱，呢條飛我當冇收過，你叫慶叔唔使俾翻錢我啦。不過咧，你真係勸下你外父啦，啲眼光咁鬼屎，賭親都輸嘅，盞輸死佢嘅啫。消防就懷疑呢一個人放火啊？咁啊未肯定，但係上次場火發生之前，佢的而且確有出現過。佢喺火警現場嘅單位同一層樓逗留咗唔夠5分鐘，場火就發生啦。加上有好明顯嘅縱火跡象，所以消防嗰邊都覺得好可疑，已經有人查緊。呢個 file 就係消防嗰邊 send 過嚟。你係咪覺得有人全心想踢個外圍檔出嚟，所以只喺單位隔離放場火做一場戲？唔單止係咁，我懷疑想咁做嘅人係 Suki。唔怪之得你叫我去消防嗰邊攞條片翻嚟啦。你係懷疑 Suki 放火嘅。Suki 俾咗我哋冚呢個竇，但係我哋冇行動到喎，所以我唔排除佢可能有另外一啲原因，索性揾人放火咯。你覺得 Suki 係爭落外圍唔少，所以借我哋出手？佢自己都有做艇仔嘅，所以點都要買一個莊家落住。但係嗰個檔口係油麻地豪記，而 Suki 係賣開大紙堆嘅喎，我哋會唔會諗多咗啊？嗱，比如係你啊，如果你知道我外父搭你去買外圍兼輸埋，你會點做咧？
呢個 Suki 係世界女嚟㗎嘛，佢咁做無非都係想賣個人情俾你啫。係咯，賣個人情俾我啊嘛，所以佢呢啲功夫做得越多咧，就越唔可信。佢只不過係線人嚟嘅咋，你驚我哋 handle 唔到？喂，你記唔記得2年前咧，歐陽仲有一粒花嘅時候，佢曾經一次掃黃行動度，有2個伙計咧就收咗錢，就放兩隻雞仔走，但係走唔甩，俾佢拉翻。佢公事公辦，所以歐陽啲咁硬淨嘅性格都衰喺 Suki 手上。雖然我哋依家唔知道 Suki 諗緊乜啦，但係咪應該要防佢先？既然咁唔放心嘅，索性 off 咗佢咯。我以前都教過你，用人不疑，疑人不用，冇所謂嘅喎。我知 off 咗佢好容易嘅啫，但係我好好奇，到底佢會利用我哋警方做啲咩咧？而背後有啲乜嘢我哋係唔知嘅。嗱，呢啲食腦嘅網上賭波集團咧，不單止會派人到當地睇球賽，而且仲會利用場內電話即時匯報翻個賽果。嗱，佢哋會趁呢啲海外嘅賭波網站更新佢哋網頁賽果啲3至10秒嘅時差度，進行巨額投注嚟贏佢哋大錢。喂，以佢哋咁嘅玩法咧，保守估計啊，借啲半準決賽嘅賽事咧，每場波嘅利潤起碼過千萬。咁即係話冇咁上下大規模嘅集團都冇可能食呢條水啦。但睇翻之前 O 記拉到嗰度外圍賭檔，佢哋用嘅電腦全部都舊款，打開裏邊全部都係一啲投注金額記錄，有部分電腦就連上網要用嘅數據機都冇連接，根本唔可以稱得上話咩本地大莊家。都成幾個月功夫㗎啦，嚟嚟去去淨係得啲艇仔。如果我哋一日冚唔到個大莊咧，啲艇仔只會越嚟越多，到時更加難打擊佢哋。嗱，要作為一個大莊咧，基本條件一定要搭水啊，因為佢哋所作嘅投注咧係要同時間鬥快嘅，所以佢哋選擇嘅電腦咧一定要最新，而且仲要一人一部。即係一個投注中心咧，佢哋需要花費成10部電腦，即係大話要花成10萬蚊，而且佢仲要作海外呢個即時匯報賽果啊嘛。佢所選擇嘅網絡公司咧一定要最好嘅，所以長途電話費裏邊咧1分鐘起碼要用成20幾蚊。咁多嘅咩？咁多，但係歐洲唔使啊。咁啊犀利啦！第一場波唔計半場休息同埋補時咧，都起碼踢你90分鐘啊！如果你哋咁樣 keep 住傾咧，真係襟計啊！喂，仲未計啲衛星電視啊！不過如果開緊到龐大利潤嘅話咧，呢啲使費我諗佢哋唔自在嘅。不過我就喺度奇怪啦，佢哋既然喺度做緊一個咁龐大嘅網上交易，點解我哋到而家都掌握唔到少少線索咧？啊！呢就係科技越新咧越頭痕。而家一般大廈咧都鋪晒呢啲光纖網絡㗎啦。咁即係話大家都共緊一條光纖。如果我哋喺呢方面埋手嘅話，即係又同時間鬥快。我住嗰度有免費寬頻上網嘅喎。咁如果即係話啦，我哋搞個網上投注都冇法俾人發現到啦嚇。嗱，梗係唔得啦！你知唔知你係用緊 Platinum D 啊，仲行緊98啊？人哋行緊 Platinum D 啊，3.6 G 都嫌佢慢啦。你要同人鬥快嘅話，下屆歐洲杯啦。我話唔好啊。Excuse me, Daniel。係，我見你咧好似對電腦好熟咁樣咧。我呢度有部手提電腦，咁係我個朋友嘅，佢就開唔到，咁拜託你可唔可以檢查下咧 ？Sure，只要佢係電腦，唔係豬腦就得㗎啦。老細，唔好扁晒嘴咁啦，部嘢舊就舊啲，但我唔想抌咗，費製造垃圾啊！快啲同我死掂佢啦！唔話冇得救嘅，不過睇下值唔值嘅啫。呢部腦啊，你要揾翻佢啲配件都幾係嘢啊！好貴下喎，貴又唔係問題啊，最緊要搞得掂。你成日攞？盡快啊！我都要抄下㗎嚇。咁啊，盡快喎嚇。喂，我係底板咪有咯，幾錢啊，老細？本來都係諗住俾你㗎，冇計啦。啱今日有個大客嚟，要我幫佢砌成20幾台機啊！哇，你唔係咁樣係嘛？我年頭幫襯到佢年尾喎，停都未停過喎，你想我停你啊？嘛，我已經即刻幫你再訂個貨㗎啦，好快好快。咩網吧得20幾台機，學咩人開網吧啊？咩網吧嚟㗎？似喎，送貨地址係新入貨嗰啲大型屋苑嚟嘅。有幾大型嘅屋苑，有幾多單位啊？擺咁多部機。
波鞋真係喺度啊？係啊，咁冇心裝載，個款一定個仔唔中意嗰款啦。你唔好唔中佢啦，要咩買咩俾佢。我諗住香港啲波鞋平過英國啊嘛。你又出去啦？係啊，臨時有啲嘢要傾，你唔使等我啦。OK。小心揸車。多謝晒。唔該。食唔食件啊？尋晚到今朝喺賭場未食夠咩？食夠你就醒下啦！你警察嚟㗎，衰到學人過大開賭錢。你知唔知年中有幾多伙計就係咁，搞到周身債，跳樓都唔得掂啊！葉 Sir， 我知麻煩到你，唔好意思。你屋企仲有老婆㗎，你而家為咗呢條靚妹搞到要停職，你係咪想連警察都冇得做至安樂？鐘 Sir 講得啱。喺我開始中意 Suki 嘅時候，就應該知道有今日嘅。或者一開始我就唔應該俾你 handle 一個女士人。係我自己傻仔啫，見條靚妹咩事都揾我，就以為佢好冧我。原來所有嘢都係假嘅。原來條靚妹仲有條仔照住，搞到我仲懵盛盛咁將個頭埋去。而家咩都衰晒啦！你話 Suki 仲有條仔啊？啲嘢齊咗啦，嗰個係，我知聽晚開波，不過我哋唔夠人手 set 路，我黐住晒啦。喂，你俾人鬧完唔好發脾氣啊！你仲要靠我㗎？係啊，完咗勾錢杯帶你個日本濕嚟，真係嘅？咁你嗱嗱幫我做嘢咯，依家得翻大個嘴個場同我哋爭食嘅啫。得啦，你同出邊嗰兩條靚仔講好過啦，慢吞吞。係啊，老細啱先打嚟炸嘢，我仲未 set 掂嗰場。仲以為上網請兩個射手會好啲添。我再諗諗啦，食咗先。唔該晒，唔該晒。點啊？俾你估中晒，有一條艇仔冚咗。我諗而家最開心嘅應該就係 Suki 條仔阿 Ray。條友仔真係以為今晚場球賽佢可以一個人食晒。全港九新界嘅賭仔都要揾佢落注，跟住咁可以做獨市生意。呢條友胃口真係大，居然串到利用我哋嚟幫佢賺大錢。佢唔識得咁做，我哋又唔可以反利用佢啫。其實我真係唔介意佢放料俾我哋冚晒啲艇仔。嗱，依家佢肥咗啦，我哋今晚可以拉人。俾佢計得幾精幾準。有一樣嘢佢計唔到嘅就係佢同 Suki 嘅關係。其實我哋一早已經知道。其實佢嘅功勞都幾大。我哋 CIB 應該整張錦旗俾佢彈，佢受得起嘅。放下鞋帶，即係上邊齊人。嗱，我都話㗎啦，嗰個老闆俾入單我睇啊，我一及到屋苑地址，我都覺得有懷疑嘅。你睇下個新盤最大嘅單位都唔到7、8隻，頂晒佬咪住一家6口，最多用6台電腦嘞啩。但係嗰日我見到個客啊，一次過買咁多台電腦啊，我都覺得有蠱惑。雖然班狗仔都覺得呢個住客係同上一次消防嗰邊懷疑喺外圍檔大廈縱火嘅係同一個人，但係我哋都冇證據話佢咁做係為咗個新檔口嘅喎。但係諗下，夠膽踢同行鬥，跟住自己出嚟做獨市嘅人，佢一定冇可能喺自己行頭裏邊揾人幫手噶嘛。第一次佢買咁多台電腦，咁大單生意，佢自己一個人搞唔掂。如果你係佢嘅話，你會喺咩地方度揾一班又識電腦，但係有冇案底嘅人幫佢做射手 ？News good。老細，幫我買2000蚊上盤啦！
笑你條命會打極都唔通啊！唔係咁唔老禮係嘛？喂，你揾翻上一次個啤酒妹啦，佢幾好人啊，又唔收你錢。你講嗰個 Suki？ 係啊。喂，仲有下半場喎，使唔使同你追翻？梗係追啦！未收啊！場波一日未完，一日都要收。喂，老細，42碼仲有得追啊！尋日同 O.K. 嘅請場開會，話今次啊冚到呢個外圍波投注中心係今年度係最大規模嘅。上頭非常高興，見到呢個檔口響未完全運作好就俾我哋賭破，大家 well done。咁睇嚟馬會又會送支錦旗過嚟嘞喎。即係咁想要旗仔嘅，禮拜六早啲落樓幫啲學生講話咪得咯。但如果被外人知道我哋今次其實係利用一個有問題嘅線人嘅線報，反過嚟至破獲呢個竇口，佢哋又唔知會點諗啊！咁就算當啲線人係有問題啦，但我哋識利用佢咪得咯。反正外邊啲人都唔知咁多嘢㗎啦。今次之所以可以肯定呢個線人有問題而冇上當，多少都係因為你哋 B 座有個夥計咁啱收到料，所以我哋狗仔至可以點上而證明呢個莊家同個線人係咩關係。但係問心 Vivian， 唔通你真係以為你啲手下又會次次咁好彩喺外邊可以幫手收到風咩？總之今次確係贏得興啦。我哋今次確係有啲運，但 Tony 咧早已懷疑線人出事，佢要求證到，亦只係時間上嘅問題。而今次如果唔係 Tony 扮相信線人嘅料咧，而對方亦都唔會放心俾個大莊去運作，而我哋亦都唔會有證有據去捉到呢隻大鱷。呢個線人咧，今次係冇錯，間接幫警方係破咗案，但係諗落去以後呢種人咧，我哋都係未必再用得着。放心 ，Mo Sir， 我早已經 plan 咗點去處理嘅。唔好意思喎，咁夜都要你嚟，不過唔緊要，都係最後一次啫。你搞咁多嘢做咩啫？索性落孖掩的我翻去咪算咯。你又冇犯法，之前俾嘅理由咁準，不過係講啲唔講啲啫，我冇理由拉你翻去啊。不過咧，你自己知自己事啊，以後少份量，要學下慳啲使啦。仲有啊，以後唔好再嘥時間揾其他橫頭夥計啊！你已經列入咗黑名單，佢哋唔會再揾你攞料㗎啦。我今晚講嘅嘢係咁多，再見。你估你差人真係大晒啊嚇？乜又係呢一句㗎？差人梗唔係大晒啦，我哋出糧做翻應份做嘅事啫。至於今次嘅遊戲係你呃人，人呃你，邊個蝕底邊個着數都冇乜點計㗎啦。仲有，我哋警方肯算數，你應該醒目啲，接受現實。你唔好以為自己着住套西裝就好威好醒目先得㗎。係啊，我係呃你哋幫阿 Ray 開檔，咁我點啊？呢個何嘗唔係扮蠢扮上當？如果唔係啊，阿 Ray 就唔會以為冇事出嚟開檔，俾你哋冚到應啦。我話人呃你咧，唔係講我哋警方，係講阿 Ray。或者你對人與人之間嘅關係冇乜要求咯。不過斷估你唔會為一個喺出邊有另外一個女人嘅男人死心塌地啩？係咁嘅。我哋起阿 Ray 嘅底嘅時候咧，發現到佢喺澳門嘅幕後老細原來係個女人嚟嘅喎。你知阿 Ray 喺江湖嘅地位㗎啦。如果唔係有嘢嘅話，會有人打咁重本俾佢開檔咩？識講大話嘅人表示識分邊啲唔係大話，呢個道理好好咁學下啦。咦，翻嚟啦！睇你樣咁攰，琴晚通宵嚟啊？年紀大啊，睇咗成晚通宵波已經元氣大傷，
擠翻嚟恰陣。不如打牌啊！打牌好精神㗎。阿媽，我唔係你啊。你唔使理阿媽講咩㗎，快啲恰一陣啦！煮好飯我叫你食嚇。嗯。方姨。係咩事啊？你有冇掂我櫃桶啲嘢啊？冇啊。冇？咁部電腦咧，邊個拎咗去啊？啲嘢壞咗就要拎去整㗎啦。阿媽，你拎咗去整啊？係啊，又話你話佢壞嘅。係，咁你拎咗俾邊個整啊？嗱，部電腦我同你 check 過啦 ，CPU 同埋 hard disk 咧一切正常，係張 display 卡咧有啲病，我同你換咗佢，一切正常嘅。唔該晒，幾多錢啊？俾你先。喂，婆乸數使乜咁快計住啫？你過嚟 double check 下係咪有問題先啦？唔使啦，你俾個電腦超人檢查過，你話冇問題，我係放心㗎。喂，話時話喎，你呢個朋友都記憶蒼蒼喎。哦，唔係我朋友嚟嘅，不過一把年紀啦，有啲經歷係唔出奇嘅。唔係好似一把年紀喎。你唔係真係好仔細咁將人哋逐個檔案開晒嚟睇啊？喂，你哋睇醫生都好仔細咁俾醫生去睇啦，何況你呢部電腦嚟睇我呢個醫生，我一定好仔細咁睇佢啦，我一定要逐個 file 都睇清楚佢添啊！有陣時啲嘢我唔想睇嘅。你中意知係你嘅事，但係我唔想知人啲私隱啊同秘密啊。喂，其實呢個朋友幾好喎，仲成日周遊列國去做義工啊！你竟然識到個無國界女朋友咧？女仔嚟嘅咩？阿叔嚟嘅喎。阿叔嚟嘅？女仔嚟嘅喎。世伯啊，你明知我媽有病就唔好佢講乜你就信乜，佢託你做乜你就做乜先得㗎？哦，Samantha，冇錯，我部電腦壞咗，大線就算拎去整。你好啊，部腦搞掂咗啦。你有冇開過嚟睇啊？我阿爸託我去攞去檢查嘅時候，冇講清楚部腦係你嘅。咁即係話我入邊啲嘢俾人睇過啦。我問你啊，我入邊啲私人檔案係咪有人開過睇過啊 Sorry，Samantha。有冇搞錯啊？我同事冇心㗎。頭先就賴你阿爸，而家又講你個咩同事？你自己知道你做錯啲咩咪算咯。冷靜啲先好唔好啊？我知道俾人侵犯私係一件好唔開心嘅事，但係成件事裏邊我都有責任，我明嘅。你唔使喺度扮晒嘢啊！你想笑你咪笑咯。笑啲咩？你咩都知道晒啦，我知你點樣睇我㗎。你想笑啊嘛？笑啊！我真係唔明你講緊乜嘢喎 ，Samantha。叫許小姐啊，得唔得人同啲賊仔咁熟啊？我咪講對唔住咯，但係裏邊啲嘢我真係。心怡，媽，你幾時翻嚟香港㗎？